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今日係2026年4月15號星期三，咁喺度拍片同大家跟進翻幾個市場嘅技術走勢同埋波浪分析。咁首先睇睇恒指今日走勢，咁見到恒指今日呢，就係高開咗嘅，咁但係就去到高位有啲阻力，咁佢有幾個嘅轉向信號嘅呢度，咁但係呢啲轉向信號呢，可能做一個短線嘅回吐或者係可能係短線嘅回吐，亦都可能會係一個整個浪嘅回吐，亦都有可能嘅。咁見到佢係呢個低位上去呢，係已經係去到13轉折㗎啦。咁13係一個轉折數，所以佢喺呢啲位轉向嘅機會呢，亦都係有嘅。咁另外亦都中咗 MA 啊，同時見到係中咗兩條 MA 嘅55啦，同埋89。咁如果佢個浪係可以有機會破頂嘅話呢，佢應該就會企得穩嘅。呢兩條 MA 佢就必須會企得穩嘅。咁但係就今日就試咗之後呢，有啲沽壓啦，咁未企穩啦，未企穩，咁就變咗呢個係一個屬於好淡分水位啦。即係話究竟後市有冇得破頂呢？咁都係睇呢個位。如果能夠企得穩，應該就係破頂嘅。但係萬一佢企唔穩呢，咁話唔埋佢係有機會落多次咁樣。因為個黃金都有少少似係仲差一個浪嘅，仲差一個跌浪。而個股市通常就近排都比較同個黃金同步嘅嗰個方向。所以如果黃金仲要破一次底呢，咁可能睇下有冇可能恒指呢又要破多次呢個底啦。因為調整浪就有時係兩重，有時三重。咁如果呢個係一個平台浪，咁其實呢度應該就不應該再落多重。咁但係萬一個浪係喺呢個位開始呢，係一個535，咁就可以啦。咁佢就可以喺一個由呢個位呢會行一個 ABC 啊咁樣。咁所以都關鍵呢就係要留意嗰個89 MA 啦，同埋個55 MA 啊，究竟企唔企得穩啊？因為如果個劇本係最後呢都係要升翻穿呢個頂嘅話呢，就應該會稍後會企得穩嘅呢兩條 MA。咁所以關鍵就係呢兩條 MA 究竟企唔企得穩啦。咁至於轉唔轉翻睇淡呢？咁今日亦都係一個係叫做最好嘅機會啦，因為佢係就係喺啱呢個升穿咗呢個好淡分水位咧。咁就係即係話要睇淡呢。咁今日係最靚嘅位啦。咁樣特別係喺呢兩條 MA 以上啦。喺呢兩條 MA 以上嘅位置睇淡啦，咁樣。即係話如果睇淡嘅就係今日睇淡，跟住如果之後嘅日子企得翻穩呢兩條 MA 呢，咁就不應該再睇淡噶啦，因為企得穩就代表應該係有機會破頂。咁就係咁嘅睇法啦。咁就假如佢係屬於升浪裡面嘅止浪呢，即係個回吐呢，佢依家就似係行到三浪二嘅，見到係都係1、2啦，咁就係三浪嘅1，跟住三浪2，三浪2 C 啦，行到去咁樣，跟住先有三浪3啦咁樣。咁由於佢呢個一浪頂呢，三浪嘅1嘅頂呢都未企穩嘅，因為佢企穩到呢先係大機會行三浪3。咁即係佢依家行緊三浪2啦，有機會可能係一個順勢嘅平台浪啦，A、B、C 咁樣行到三浪2啦，先再行三浪3。所以睇下呢個位究竟幾時會企得穩啦。前面呢個三浪1呢個位置，日線收市收喺上面呢，咁先至係確認進入個三浪3啦。咁樣除咗睇呢個位，亦都要睇呢兩條 MA 啦。所以就暫時係咁嘅睇法啦。恒指睇睇 Page 雲分享嘅圖，Page 雲分享嘅圖，咁如果用翻呢個純粹呢個量度比例呢，咁之前就度過一個1比1嘅位啦，見到佢幾次都係喺呢啲位企唔穩嘅，受制嘅，就攞翻呢度呢個浪咁樣去度，應該係呢度，用咗呢度呢個波幅同後面呢個波幅比較，佢1比1嘅位企穩咗嘅，咁企穩咗有機會去下一個位嘅1比 1.68。咁就係純粹用一個黃金比例嘅角度去睇啦。咁但係啱啱呢個嘅現貨圖嘅睇法呢，
就需要留意一啲位、一啲線啦，企唔企得穩，咁先知道大概後市嘅方向咁樣。咁就睇一睇即時圖，咁睇睇日線圖，咁見到假如之前嗰個數浪咧係咁樣嘅話咧，咁我見到1、2，跟住3嘅1、3嘅2，咁喺 IG 呢度佢就企穩咗個3嘅1噶啦，咁即係佢會唔會已經進入咗3嘅3咧？咁樣，咁即係話呢度係1、2、3嘅1、3嘅2、3嘅3、3嘅4、3嘅5。咁如果係咁樣行咧，佢就不應該跌翻穿呢個位置，因為呢個位置係3浪2啦。咁啊，如果係行緊3浪3咧，佢就不應該跌穿3浪2。咁所以依家只要呢個位冇跌穿咧，咁啊應該係向上數都係可以嘅，個浪係有權係向上數。如果向上數嘅話，嗰個就係3浪3嚟嘅，1、2、3浪1、3浪2，即係話再向上一衝咧，咁就係3浪3裡面嘅3啦。咁啊1、2、3浪1、3浪2，咁呢度係3浪3啦，呢一個係3浪3，咁所以佢行緊3浪3裡面嘅2啦，呢個係2，咁樣3浪3裡面嘅2，咁啊一轉向就會係3浪3裡面嘅3，咁就係咁嘅睇法。咁就睇一睇，咁啊關鍵就係呢個位咧，不可以跌穿，跌穿咁就排個數又會有變化噶啦。咁睇睇上證指數日線圖，咁見到佢尋日嘅收市比較好嘅，佢收咗1:1以上嘅，咁即係下個位應該就係1:1.618，即係4102啊嗰啲位，咁應該稍後都應該會去得到嘅。咁啊睇睇佢小時圖啦，咁之前呢個位咧就係1，呢個位係2，咁啊3嘅1、3嘅2，咁依家應該有機會進入緊3嘅3、3嘅3嘅1、2、3嘅3嘅3咁樣啦。咁啊暫時都係偏向睇好啦。咁啊另外就係睇睇標普500指數，咁見到標普500指數咧，睇下佢個小五浪係到咗啲咩位啦？咁之前就講到4小時圖，假設佢呢個係1浪至到3浪嘅波幅，咁啊同個5浪比較，咁啊中咗1:0.382，並且企穩啦。咁一下個位應該可以去得到1:0.5啊，即係6998呢啲位咧，應該就稍後會去得到啦，係咪？咁就睇一睇道指走勢。咁睇睇道指嘅走勢啦，道指就咁，因為嗰個標普500指數都未升完，所以道指都係應該同樣係未升完。咁啊睇翻個1至3浪同個5浪比較，佢就到咗1:0.0，未到嘅，佢係未到最第一個目標嘅。咁因為呢個量度5浪嘅方法呢，就係會出到3個目標嘅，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，咁佢連第一個都未到。咁所以就會繼續上啦，佢係咁啊睇睇，咁亦都睇睇納指嘅走勢啦。咁啊同樣都係度翻佢1至3浪嘅比例啦，同個5浪嘅比例。咁見到佢企穩咗1:0.382，咁啊所以應該可以去埋下個位嘅1:0.5呢個位。可以去埋呢個位嘅，咁到時再企穩呢，就再睇上面嗰個比例咁樣。咁就睇一睇黃金嘅走勢，睇睇黃金日線圖。咁見到佢就去到差唔多4876呢個位啦。咁呢個之前度咗係用個 SS 浪同個 S 浪比較，咁啊1:0.764嘅位呢，就係4876。咁佢見到今日呢，今日係差唔多到，差少少。咁但係除咗呢個黃金比例位呢有阻力之外呢，佢呢條 MA 亦都有嘅，見到佢上次都係俾呢條89 MA 係做到嘅轉向嘅，轉翻落嚟咁樣。
咁佢所以今次咧升穿呢條 MA 咧，同樣又係有翻同樣嘅效果啦，又係會縮翻落嚟。咁暫時都比較難講會唔會去得到呢個比例啦，1比0.764，因為佢未掂到嘅，咁會唔會掂？始終都要係掂一掂穿一穿咁先落呢。咁樣。咁暫時覺得佢又未係話太似一個1、2、3咁樣，即係唔係太似一個升浪嘅結構啦咁樣。咁所以暫時覺得呢係呢個係 SS 浪嘅反彈比較大。咁如果佢真係 SS 浪咁啊，隨時係彈完呢就會跌落去，跌翻穿呢個底。咁同啱啱所講嘅恒指呢，有機會再破多次近呢幾個月嘅底，呢個都係有根據嘅咁樣。咁其實都要睇埋佢係咪真係受制呢個位啦，同埋佢會唔會突然間升穿好多？因為呢，其實呢啲位可能會唔會係有機會行緊一升浪呢？咁都唔排除，因為裡面嘅浪其實係有少少難數啦。會唔會係有機會數錯呢？譬如呢度係1，咁呢個係咁樣係2呢？咁呢度係3嘅1，3嘅2，咁就行3嘅3噶啦。所以依家呢啲位應該就係屬於係一啲比較重要嘅時候啦，因為佢如果去到呢啲位呢，佢唔係大升上去就係大跌落去噶啦，因為佢去到呢啲位係時候要，如果係升浪呢，佢又係時候出3浪上升嘅。如果佢係一個 SS 浪反彈，咁就佢隨時又會試完幾次啦，2次啦，呢個89 MA 都係企唔穩嘅，咁轉落去呢，就會係行個 Z 浪，咁又係會跌翻穿呢個低位。咁所以就繼續要觀察啦，繼續觀察住。咁就睇白銀嘅嗰個反彈浪嘅之間嘅比例啦，睇下會唔會有一啲比較明確嘅比例睇得到。咁見到1比0.618嘅，見到係。咁睇下係咪穿咗啦？見到係穿咗嘅。咁比較做得靚嘅，咁因為黃金差少少先至穿咗個比例，但係白銀呢就穿咗啦，穿咗呢個1比0.618咁樣。咁穿完之後又即刻會有個回吐嘅，咁呢幾點呢？呢點呢係比較利淡嘅，因為如果佢係3浪嘅話呢，支陽燭應該會比較大啦，跟住呢就企得穩嘅咁樣，企得穩喺個比例上面收市。咁但係就暫時覺得佢都係行一個 SS 浪嘅機會大啲嘅，暫時嘅睇法。咁即係話佢稍後呢都係會再破翻呢個底啦。睇睇原油嘅日線圖，咁見到佢幾個禮拜前啦，睇下係咪幾個禮拜前？咁係啦，5、6個禮拜前啦，咁出咗高位啦，個反彈之後就開始係跌緊落去嘅，咁見到跌落去咧，應該有機會係個下跌3浪。呢個係下跌1、下跌2、下跌3呢就係陰陽陰陽陰咁樣嘅下跌3浪。咁所以暫時覺得都係似係下跌3浪嘅機會大啲。咁等佢短線有翻少少彈一彈啦，跟住就應該落噶啦。咁就暫時都係偏睇淡啦。咁睇美元指數嘅就，咁睇美元指數嘅日線圖，咁睇佢今日能唔能夠收陽燭啦？如果佢今日能夠收到陽燭嘅話，咁佢呢度就有機會係收陽燭嘅話呢，就應該係有機會轉到向啦。咁至於個轉向係破翻頂啦，還是係反彈一半呢？咁呢個都難講。就係知道呢，一收陽燭就起碼有可能係大概50% 嘅上升空間啦。咁樣，咁見到美元指數就繼續都係留意住個日線有冇出陽燭啦。如果日線出陽燭，
就有機會做翻呢個跌浪嘅反彈，咁先再跌過啦咁樣。但係如果日線圖一直出陰燭呢，咁好難講佢跌到去邊度。但係就偏向覺得應該唔似會再繼續出多幾支陰燭嘅，因為佢呢啲位呢都係算係低㗎啦。見到佢亦都有一啲嘅開始有啲利好嘅信號嘅，嗰個4小時圖，咁啊各方面都有啲利好信號，咁就暫時係咁嘅睇法啦。咁至於尋日講到呢，就係都可以留意住呢度呢組升浪嘅升幅有冇收喺50% 以下。如果有，就當然係睇淡少少嘅。咁啊，尋日就跌到呢個位啦，睇下佢有上面啦。見到佢企穩到嘅，見到企穩到。如果尋日企穩到陰燭企穩啦，今日如果係陽燭企穩呢，咁啊應該係有機會轉到向，有機會轉翻上去。咁但係轉上去呢個都難講，究竟係反彈啦，再落，還是係一直上啦，係咪？咁因為佢呢度咁暫時覺得，如果佢今日呢支 SPA 或者可能聽日啦咁樣，佢收到陽燭嘅話呢，就應該係會做，最起碼做翻呢度啲早浪嘅反彈先啦，可能一半啦，通常係咁樣先再睇啦。如果反彈一半嘅時候企得穩，甚至乎連0.618都企得穩呢，咁呢個就會再上啦。個美元指數呢又會再上，咁就但係如果佢呢度反彈去到一半嗰啲位呢，即係呢個嘅幅度嘅一半，佢冇企穩嘅，咁啊即係落嘅機會大啲啊。咁就係咁嘅睇法。今日呢條片就拍到呢度，鍾意可以俾個 like，未訂閱 YouTube 訂閱翻，亦都歡迎 share 俾朋友睇。咁亦都可以考慮join翻 YouTube 嘅會員啦，或者係 Patreon 嘅會員。咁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